好冇影我先先影下呢個景觀先睇下呢個景觀先。無敵視野端頭嘅流雲位置，可以睇到我嘅新奇個少少嘅海景，睇到冇？中間個罅嗰度可以睇到少少嘅海景。然之後左邊係睇我山景呢個方位係朝西嘅可以睇到我哋視野非常之開闊嘅隱私性非常之高。Hello， 大家好，我係阿俊我而家身處嘅位置咧係十里銀灘二期山林海南區呢個小區啦可以睇到南區呢邊嘅話有個高爾夫球場啦就係平時嘅話有時間得閒嘅話可以打兩杆高爾夫曬下太陽打下太極呢度都可以嘅，環境非常之優美咁咧今日睇呢個單位嘅話係22樓78個方嘅景觀嘅話，等陣上去睇下佢，非常之開闊一線庭景，可以睇到我哋新奇嗰邊嘅小區視野非常之開闊。然之後咧12棟嘅話呢棟係樓王單位嚟嘅所以話樓間距嘅話都非常之開闊啦好啦，而家我哋上去隔下佢。好冇影我先先影下呢個景觀先睇下呢個景觀先。無敵視野端頭嘅樓雲位置，可以睇到我嘅新奇個少少嘅海景，睇到冇？中間個罅嗰度可以睇到少少嘅海景。然之後左邊係睇我山景呢個方位係朝西嘅可以睇到我哋視野非常之開闊嘅隱私性非常之高。5.3個平方嘅面積陽台業主裝埋一個鐵絲網而家嘅樓層係22樓78個方3房2廳1衛嘅就係生梯8戶嘅，就係一個兩房黐埋一個3房一齊，就係一個線型嘅戶型嚟嘅整體一棟樓嘅線型戶型嚟嘅，風車型嘅睇埋陽台啦陽台沿邊呢度嘅話唔會甩皮嘅沿邊嘅話唔會甩皮，保持個比較新淨啲就係我個人比較中意呢種景觀咯，就係中午到下晝嘅太陽可以曬翻入嚟嘅，不過而家係陰天啦如果中意端頭位嘅 fans 咧，呢個單位都非常之適合啦樓層仲唔低22樓上面嘅話就係有啲蜘蛛網有蜘蛛網，到時候打掃下佢蜘蛛網業主嘅話呢個欄杆去做咗兩三架啦兩三架都做咗啦，比較實用呢種唔會嗰種個搖下鐵絲網拉起上嚟嗰種嗰種嘅話比較唔襟用，呢種襟用啲呢個兩三架嘅話一係撐上去就可以啦，好方便嘅業主呢度擺咗一個美的嘅洗衣機啦擺咗一個美的嘅洗衣機品牌嘅，都係送俾你嘅。好啦，我而家睇翻去利龍呢度啦利龍嘅話咧就係牆面嘅話比較邋遢啲好污糟牆面嘅話成屋牆面嘅話狀態比較差啲到時候咧買翻嚟嘅話要花個幾千蚊重新油翻個漆空調都係大嘅，都係帶埋一個空調嘅立式嘅空調仲有一個6人位嘅沙發都係實木嘅，不過咧呢個質量呢度斷咗啦呢度斷咗，呢個沙發到時候換過呢度斷咗可以裂噶，到時候換過。沙發後呢個電視櫃係成套嘅，不過咧質素都係一般般啦太一般啦，到時候咧買翻嚟就係要執過去重新執下佢牆面嘅話都重新執下佢。可以睇到我上面呢個燈咧一閃一閃嘅一閃一閃亮晶晶啦到時候咧裏面嘅燈泡嘅話都會重新換過佢或者嘅話你嫌呢個燈太老款嘅話咧都可以整個換翻佢，都冇問題嘅好啦睇埋我哋一個御澳花園啦，御澳花園呢個送嘅正常面積嘅嚟嘅然之後咧業主嘅話咧仲封埋呢個窗啦呢個窗點解要封咧呢個單位係端頭位，然之後俾個通風嘅，所以話咧要封埋呢個窗，不然嘅話夏天嘅太大風都唔得嘅然之後做埋個紗窗網啦呢個單位都係燃氣浴戶嘅燃氣錶呢度，燃氣錶呢度位置啦然之後熱水爐擺呢度啦熱水爐係美的嘅品牌嚟嘅冰箱嘅話暫時就放呢度啦，冰箱嘅話就係放廚房呢度嘅
探尾入嚟啦。呢度仲有個冰箱呢個冰箱係 TCL 嘅TCL 嘅品牌都係一級低能耗嘅。冰箱都比較老份啲啦，不過都係一級低能耗品牌 TCL 然之後咧廚房嘅話都係有窗戶嘅都帶埋一個窗戶咯，就係冇放嗰個紗窗網啦，唔使放紗窗網啦，就係個端頭咧好通風嘅，咩蚊都吹走晒啦，係咪？然之後咧22樓嘅位置嘅話咧，水壓都夠用嘅，50 條好襟用啊！然之後呢個櫃嘅話睇下呢個狀態如何。呢個櫃嘅話就係有少少邋遢啦，到時候打掃下佢就可以啦，唔會鬆動，可以用翻好襟用噶。不過要唔要質素呢個櫃好襟用嘅。到時候呢邊嘅話可以做埋一個消毒櫃咯，去做呢個位置咯，都係可以噶碗筷豉油調料全部可以擺呢度咯，比較亂咯，到時候自己執好佢咯，要煮個比較亂啲。然之後可以睇到我哋一個燃氣灶啦，燃氣灶都係一個美的嘅品牌啦，美的嘅品牌燃氣灶啦，煮飯煲湯都係喺呢度完成噶，呢個海鮮大餐都可以呢度完成嘅不過提到買海鮮嘅話咧，我建議去碼頭嗰度買咯。如果市場買嘅話咧，都好多唔係野生嘅作為一個本地人話俾你知，碼頭沿去嗰邊過去300米左右個碼頭如果唔知嘅話，可以到時候私信我發個位置俾大家然之後咧呢個都係開發中自帶嘅抽油煙機，不過上面睇下上面呢度都氧化啦，甩皮啦，甩皮，不過唔影響使用可以用翻。不過你自己想換個勁啲嘅抽個大啲嘅煙嘅，可以自己換翻一個都冇問題嘅業主呢邊嘅話都係擺咗一個消毒櫃咯幾奇特嘅，咁設計幾奇特嘅消毒櫃都係比較老款啲啦唔識打冇用過，冇煮過飯，唔識打開嚟。好啦，可以睇到呢個牆面嘅話真係太花啦太花啦，狀態比較差，就係呢個景觀比較吸引我咯整個上面嘅話係比較差嘅，到時有牆身又翻個漆呢個欄杆平時業主中意鍛煉就係下面打完波之後咧翻嚟要佢鍛煉下我都幾中意咁嘅設計噶。好啦，而家入翻嚟我哋洗手間呢個位置啦。洗手間呢個位置嘅話，業主自己重新買咗一個櫃，然之後個大鏡喺呢度重新自己裝嘅呢個唔係開發中自帶，係業主自己花錢買嘅。就係呢下面呢個櫃嘅話咧係開發中自帶嘅原裝修都係咁嘅，開發中自帶嘅馬桶都係啦然之後咧洗手間嘅話都係有一個窗戶嘅排線器都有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高度嘅話就係2米左右啦。我1.8米呢度就係2米左右夠兩個人小情侶兩公婆一齊沖涼都冇問題啦NLD 啦可以睇到天花呢度咧都係冇開裂嘅，唔會滲水OK 睇埋呢個廁鑊啦呢個廁鑊嘅話係第2個廁鑊比較大啲嘅廁鑊啦仲有一個小啲嘅廁鑊啦，小啲嘅房間啦好似有細路哥喺呢度住就發覺比較邋遢啲，係咪好邋遢？到時候重新油個漆就未甩皮呢個比較簡單啲，未甩皮就重新油個1邊漆2邊漆都可以嘅或者你自己去花個1萬幾千啦做翻一個藝術漆啦都係可以嘅，歸走嚟我哋呢邊嘅話係朝一個東向嘅就係早上嘅太陽嘅話可以曬翻入嚟咯呢邊係朝個東向嘅，可以睇到我哋少少嘅山景咯，少山景。然之後咧下面嘅話就係我哋小區花園嘅位置啦可以睇少少小區花園嘅景觀咯呢個床嘅質素嘅話咧都係可以，都係實木嘅。呢個床都係可以，就係可以讚下，就係呢個房間家私啦，仲可以嘅都可以用翻都可以用翻，幾新淨嘅
呢個床，然之後咧呢個衣櫃去用翻。就係呢個床墊嘅話，質素未幾好，質量未幾好。到時候如果睡眠未幾好嘅，都可以換翻呢個床墊啊。好啦，我哋嚟到第二個次鑊啦。呢個次鑊嘅話係第一個空調嘅嚇，係第一個空調嘅，係美的嘅品牌嘅，都係牌子貨。業主嘅話咧買咗一個上下床啊，擺呢度啦，都係實木嘅，新式嘅上下床，上面係擺嘢，下面瞓人，空間利用力做到 very good 嘅。然之後咧呢個窗戶嘅話，業主就做埋一個紗窗網啦，可以睇到我哋一個田園嘅視野啦，可以睇到個新奇啦。視野，然之後隱私性就非常之高啦，不過地板嘅話有少少老化咯，要少少嘅翹起身咯，不過問題唔大，仲可以用。如果你想執下佢嘅話，就係買翻一個瓷磚啦，嗌個師傅重新鋪過就可以啦，幾千蚊搞掂佢。呢個第二個次鑊嘅話，呢度都係有少少老化噶吓。然之後咧，可以睇到呢個衣櫃同埋呢個床墊嘅話，成套同我個次鑊嘅話係一樣嘅，都係成套嘅家私睇起身比較靚仔啲吓。不過質素都可以嘅，應該係後期買嘅。應該後期買嘅，可以，質素都可以用翻。呢個視野嘅話咧，次鑊係第一個大落地窗嘅視野嘅話，亦都係可開闊嘅都可以去到近到我哋個田園視野嘅。視野都可以開闊嘅，然之後咧仲帶埋我哋一個空調啦，呢個空調嘅都係美的嘅，比較老款啲比較老款。然之後咧有個 BB 床喺呢度啦，呢個 BB 床啦，幾得意下嘅，再帶埋個電視咯，呢個電視比較小啲，比較細啲咯，係個小米嘅電視，30寸左右，然之後呢邊嘅話仲有一個水兩台啦，都係成套嘅。雙頭都比較簡單啲嘅，呢個房間可以擺低一個1.8米嘅大床，好啦，睇咗咁耐，我哋總體講翻嚟呢套屋樓層就係22樓，中高樓層，視野嘅話就非常之開闊，如果中意呢種視野嘅 fans 咧，可以買呢套諗得過。呢個價錢嘅話，而家係28.6萬呢個價錢，78個方，3房2廳1衛嘅就係咧屋嘅整體嘅話，又重新油翻個漆家私嘅話咧，客廳啦，客廳呢個家私嘅話，又重新執下佢咯。如果你要求嘅話咯就係成屋嘅狀態咪幾好。家私嘅話，2個房間咧家私都可以用翻嘅不過價錢嘅話28.6萬可以買到呢個景觀嘅。3房嘅話都幾大嘅3人去，然之後樓層都好高22樓呢個樓層。如果咧對呢套單位感興趣嘅話，可以掃描上方二維碼私信我聯繫我，打電話俾我，24小時隨時接聽嘅更多可奉言，持續關注我中意我嘅頻道嘅 fans 咧，可以點翻個訂閱啦，然之後點翻個讚啦你個關注，你個點讚係我持續更新新房業嘅動力多謝大家。